Crystal， 點解你瞞住我同阿齊歡去日本呢？因為我俾小齊嘅鬥心感動咗，好想幫下佢，所以同咗佢一齊過去。真係咁簡單？你唔係對齊歡特別好感咩？我承認我對小齊有好感，但係今次純粹為咗公事，由頭到尾我哋都係一人一間房，乜嘢嘢都冇發生過。Crystal 講得咁肯定，我哋應該信佢。撇開呢件事啊，你冇唔記得齊歡係有老婆嘅？爺爺，你放心啦，我唔會像你第三者咁傻㗎。但係你咁幫阿齊歡，對阿 Man 好唔公平喎，因為佢只係你嘅男朋友。我唔會介意嘅。Crystal 咁熱心幫人，我反而更加欣賞佢。你放手啊！我哋分咗手㗎啦。幾時嘅事啊？我咩理由？其實我哋唔係真係正式分手，只不過可能近排比較忙，大家少見面啫。我唔想再呃住爺爺啦。爺爺啊，我哋分咗手㗎啦，因為我頂唔順佢啲咁嘅人啊！佢親近我，即係想保住公司嘅位，仲有啊，佢想博得你信任，佢叫我哋扮拍拖啊，仲話結咗婚就可以各有各發展啊！豈有此理！你咁做都得？阿 Crystal 誤會咗我意思啦，我對佢係真心㗎，我只不過係唔想佢壓力太大。你信我，我真係冇講大話㗎。你唔使再狡辯啦，你雙手已經出賣咗你啦，爺爺啊，你唔好再信啲咁嘅人啦，我唔想再見到你啊！我唔中意俾人呃嘅，我更加唔中意我孫女受到傷害。你聽我講先，係我同 Crystal 真係有啲問題，但係我一路冇同你提起，我怕你老人家擔心我冇全心呃你㗎。我同 Crystal 嘅關係咧，我而家同佢箍緊煲㗎啦，我相信我誠意一定可以打動到佢㗎。咪你以為仲有機會同阿 Crystal 喺一齊咩？我仲會信咩 Please 啊，你唔好再講，你走啦！你再唔係 Peace 嘅員工。梁哥嚟咗啦，出嚟攞糖啦！人有份㗎。咦？乜梁哥你啊？我以為邊個嚟咗添？陳伯，班豆釘咧？都係多得你教識佢哋啊，咁識會氹人歡心啦！佢哋成班啊，俾人領養晒啦。收養晒。阿姐，文生。嫻姐唔該你啊，幫我入去見下個女啊。海小姐吩咐唔可以俾你入嚟㗎。我而家咩都冇晒㗎啦，你俾我見埋個女最後一面啦，唔該啊。我淨係想望下佢㗎咋。咁文生要睇你就快啲啦，唔係海小姐隨時都翻嚟㗎。唔該，唔該。BB 乖唔乖？聽唔聽話？有冇扭計啊？得你仲肯對住我笑。海小姐，我同你講咩㗎？我去買餸啊！上嚟我屋企做咩？唔關嫻姐事嘅，我上嚟想睇下個女啫。我同你講過唔准你見佢㗎啦。你冇咁對我啦，我已經俾人打冧咗，我咩都輸晒㗎啦。我而家冇事業，冇人冇物，連孤兒院嗰班僆仔都走埋啦。咁你做得咁多衰嘢，你預咗有報應㗎啦。我知我係做錯咗，但係我真係好錫個女嘅，從頭到尾我都冇傷害過佢啊！你咁都唔俾我抱多陣？求下你啊，你俾我抱下佢啊！唔該，你走啊！以為上到嚟，就算阿力唔同我講嘢，都起碼仲有耳仔聽我噏啊！佢隻耳仔好硬㗎，唔係咩都聽得入㗎。由細到大，我都係靠雙手打天下，從來都冇一個真心朋友，係得阿力一個當我係朋友。睇得出啊！我條路就越行越歪，唔識自愛。當我醒返嗰陣，連唯一嘅朋友都冇埋，想搵個人聽我呻下都唔得。你做咩唔應我啊？你想我俾咩反應你啊？
如果你唔喺度，老闆我打你工，我都唔會喺度聽你花風啦。你為你家姐件事仲嬲我？唔使我講得咁明啊嘛？點解你哋一個二個要咁樣對我啫？我已經輸到貼晒地㗎啦，係咪仲想踩我落地底啊？其實呢個世界唔係淨係得你咁慘㗎。阿高力佢咪又係咁，成個人沉晒，自信心咪跌到零。佢真係搞成咁，有咩辦法可以幫到佢啊？你真係想幫佢？兩隻熱狗啊，唔該。做咩啊？學我啊？揾人嚟激我啊？你中意點講就點講。你要揾都揾第二個啊！你同阿咩邊有可能啊？係啊，我哋係冇感情㗎，但係唔可以 one night stand 嘅。你就會，海泉一定唔會。係啊，我哋都幾夾啊！阿咩冇一份工，又冇晒朋友，連個哎呀女都冇埋啊！嗬。Ida 咁啱又失戀，我哋大家互相慰藉下，有咩問題？我諗你都唔會介意㗎啦。不過話晒你係佢前度男友，禮貌上咪走嚟通知你一聲咯。順便買隻熱狗醫下個肚，食飽飽，陣間玩都玩得開心啲啦。喂，放開你手喎！唔好意思喎，一時之間忍唔住添。不過 Ida 又幾啱我口味嘅，我一定會俾個難忘嘅回憶你。做咩啊？想打我啊？你連揸把刀都冇力啊！你夠力打我咩？你做咩啊？打人都咁夠力，揸翻把刀應該冇問題啦。哦，你兩個夾計嘅。唔係咁啊，點樣激發翻你自信心出嚟喎？你揸翻起把刀啦，你一定得㗎。你就為咗 Ida 呢份苦心，同埋我頭先食你呢錘，你咪試下咯。其實你技術冇生疏到㗎，只不過爭啲信心啫嘛。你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啦。對住你咧，我真係做唔到啊！其實你唔好諗得太多啦。我哋可唔可以喺翻埋一齊，都唔係最重要。最重要嘅係你可以揾翻信心。我想睇到你揸刀切魚生，好執着，好 man 嗰樣。好 man， 你唔係覺得我大男人嘅咩？有時唔 man 點有男人味喎？有個女人咁為你啊，你係珍惜下啦。做男人乜嘢都可以輸，淨係鬥志呢樣嘢就點都唔輸得。好似我咁咯，成日不死小強咁，去到咩環境都可以生存到嘅。我自 man 隨時都可以復活。阿力，你都一定得。我都係得㗎啦。多謝你。阿 Man， 多謝你。你唔使替我擔心，我呢個曱甴唔會咁容易死嘅。我哋仲係咪朋友啊？普通朋友咯，普通好朋友。冇一排啫喎，喂，你睇下邊度成個唔同晒嗬？係咯，又靚咗又瘦咗喎。係唔係啊？想唔瘦都唔得啊！你知唔知喺嗰邊咧？每一日咁啊，湊完佢哋兩個翻學啦，咁啊到我自己翻學咯喎。咁夜晚食完飯咧，3個一齊做功課，夠晒充實啦。你讀緊書啊？讀緊乜嘢啊 business 咯，我同阿 Hilda 喺大學嘅時候都係讀 business 嘅。咁而家有時間咧，仔女又大落，咪諗住讀翻 master 咯。哇！而家你過埋啲生活咁寫意啊，所以話咧，有時女人離婚都唔一定係壞事嚟嘅，起碼少咗個包袱啊。咁唔係樣都放得低噶嘛。今次翻嚟都係為咗 Brutal 10幾年咯，成日公司出出入入，咁同佢同事都有感情噶嘛。如果你係 Please 同 Brutal 鬥嘅話，啲同事會成為犧牲品嘅。咁咪翻嚟睇下可以為大家做啲乜嘢咯。
而家 Please 嗰邊咧，阿 Man 就離咗職啦。採購同埋代理咧都係由 Crystal 暫時接管。佢哋而家仲未有咩大動作嘅，不過我諗好快可能會搶咗我哋其他品牌㗎啦。佢哋有門市部直銷，條件比我哋有利㗎。我哋最近咧同啲染髮劑生產商傾嘅續約嘅事，傾咗好耐，但係始終份約冇傾到落嚟。咁在商言商啊，佢哋梗係希望揾一個條件優厚嘅代理商㗎啦。做生意最緊要有商機，同埋要快。而家 Brutal 都仲有籌碼，所以我哋一定要兵行險著，主動出擊。主動出擊，你講得啱。我哋都係時候要 show 阿 Brutal 嘅實力。爺爺，今次麻煩啦！咩事啊？頭先門市部打電話嚟，話我哋10幾間連鎖店啲客投訴，話洗頭水、女性用品同紙尿片全部缺貨啊！點會咁咧？啲貨邊個代理嘅？全部都係 Pluto 代理嘅 brand 嚟㗎。我問過倉務部，佢哋話 Pluto 已經2日冇送貨嚟。我打電話問清楚啦，佢哋話係上頭嘅指令唔多知道喎。睇下佢哋玩咩花樣。Hello please， 請坐。先生你好。Pluto 咧，仲未到啊？哦，佢唔舒服，我做代表。嚟坐。我冇記錯嘅話咧，呢一嚿係你最中意飲嗰隻紅酒，同埋你最中意嘅年份。我仲幫你 order 埋你最中意食嘅呢度嘅羊扒，冇記錯嗬？今日叫我嚟，唔係淨係懷舊啊嘛？點解停止供貨俾 Peace 咧？如果因為牙膏代理而採取報復行為，你同我勸下 Pluto， 咁樣做對雙方都冇好處。停止供應係我決定。但其實我都唔想嘅，不過喺呢個階段，如果要保住公司，我哋都唯有兵行險著。你咁做好唔理智嘅。我哋 Peace 咧喺香港有成200間門市，差唔多佔你哋嘅生意額一半。你摘咁多貨有咩用呢？江生啊，其實我哋公司咧代理嘅貨品超過有100種，佔你哋嘅貨架都唔少，而且擺你哋度賣嘅貨全部都係最好賣嘅。咁我相信，如果個貨架缺貨咧，顧客都一定會投訴。你咁講即係同我抹面啫，咁我哋冇需要傾落去啦。Please， 我哋真係有誠意㗎。如果唔係，我哋都唔會專登約你出嚟食呢餐飯啦。做生意最緊要係賺錢啫，唔係鬥氣啊嘛。但係而家咁嘅情況，你哋連代理都做埋，即係逼到我哋冇氣頭㗎。我哋冇辦法先至行呢一步啫。係咯。你哋呢一個代理同埋零售嘅一條龍服務咧，睇落個如意算盤真係打得好響。不過好睇咧唔一定好食。你哋會俾人感覺到 Please 咧個身份好混淆不清，令到生產商唔知同唔同 Pluto 續約，供應商唔知好唔好再俾貨 Please。情況咁混亂，大家可能真係無所適從，反而會嚇驚佢哋想轉頭去其他嘅代理商，咁樣得益嘅可能係第三者。鷸蚌相爭，漁人得利。我哋再咁鬥落去，終於大家都係輸。商場如戰場，打仗嘅話最緊要係盟友啊嘛。損失錢事小，我最唔想嘅就冇呢個朋友。我係小女人，我唔識啲生意經啊。我淨係知道咁多年嚟 Please 同埋 Brutal 一路都合作愉快。仲記得當初我哋公司起家嘅時候。全靠你個老行孫，成日俾意見我哋，提點我哋，我哋真係學咗好多嘢嘅。Please， 咁多年，我真係當你個 uncle 咁嘅。Please， 我一手創辦嘅，已經40年。做生意嚟講，我從來冇計錯數，但係今次我低估咗你個小女人。我真係老咯，唔好咁講啦，你經驗老到就真啊！我哋仲有好多嘢同你學㗎。Willis， 你咁識講嘢，叫我點拒絕咧？海師，你頭先講嘅都好有道理。Peace 如果經過埋代理，的確有啲吃力。我希望同 Pluto 恢復合作。歡迎之至 ，Thank you， 合作愉快。
Hello Chris，Vanessa，我秘書話你哋喺呢度，我特登嚟揾你哋嘅。咁遲㗎，我哋傾完㗎啦。我好開心，我哋又可以喺埋一齊。我希望你哋都可以啊！娶個好老婆係你個福氣嚟嘅，要珍惜啊！我走先。多謝晒 Chris。我聽日會俾電話 Crystal 嘅。好啊好啊。喂，我都走先啦。我同你一齊。Vanessa，好多謝你為我做咗咁多嘢。要多謝嘅，多謝你班同事，係佢哋肯為你搏命嘅啫。尤其是 Hilda， 全靠幫你撐住公司先去渡過難關。公司需要你翻嚟主持大局。Vanessa， 經過今次件事，我學識咗珍惜身邊嘅人。俾次機會我哋重新開始好唔好？我要做嘢做完㗎啦，好快翻美國。咁啲仔女點啊？我希望你唔好同我爭，我想留佢兩個喺身邊，我一定期帶佢翻嚟。就算你唔係個好老公，你始終都係好爸爸。Vanessa，Hilda， 幫我講句好説話。Sorry 啊，我都幫你唔到。當你決心要做一件事嘅時候，冇人能夠改變嘅。唉，唔好意思，冇手敲門。呢度全部都係有關 T723同競爭對手嘅最新資料，我諗你都要 keep 一份㗎。係。有嘢俾你。支票？係爺爺俾你㗎，除咗日本嘅機票食宿錢之外咧，仲有你 office 嘅裝修費啦、買傢俬、買電腦嘅錢喺晒度。多謝晒。你應得嘅，你幫 Please 做咁多嘢，冇理由要你出錢就出力㗎。今次嘅計劃嘅全數開支係好應該我哋 Please 負責。好啦，有錢還俾阿力同外父啦。用美容角度嚟 sell 牙膏條橋係你嘅 idea 嚟嘅，爺爺話由你負責做推廣喎。為咗方便溝通，我安排咗間房俾你，呢喺嗰邊啫嘛，我帶你去睇下。我唔使啦，我都冇諗住繼續喺 Please 度做。呢封係我辭職信。做乜咁突然啊？你咪唔滿意呢個條件、人工或者職位啫？我哋可以商量嘅喎。你搞錯晒啦！我爭崩頭咧係為咗個代理權，唔係為咗錢嘅。我係想證明自己嘅能力，話俾人聽我唔係唔夠成熟，我都做到大事嘅。呢個人係咪高拎啊？喺我心目中，冇人比佢更重要。你為咗佢做咁多嘢，咁我做咁多嘢為邊個？你話咩話？冇嘢啊。唔好意思啊。喂，老婆，我等咗你電話好耐啦。你約我食飯，梗係好啦。但係地點冇話事得唔得？我再覆你。一天都光晒啦。資料。得啦，當我跟啦，你食飯啦。Thank you。食餐飯啫，使唔使揀一間咁高級嘅餐廳啊？我知我唔喺香港呢段時間，你受好大壓力。我唔喺你身邊，對唔住啊！我希望你食完呢餐飯之後咧，唔好再嬲啊！你諗住一餐飯就可以補償一切啊？我知你好介意 Crystal， 但我講咗好多次我哋冇嘢，你都唔放心嘅，所以我今日辭咗職㗎啦。誒，而家講電話到啦，係 Crystal 嚟㗎，我以後唔會再見佢啦。你唔需要為我做咁多嘢㗎。梗係要啦！你我千辛萬苦先娶翻嚟嘅老婆，世界末日我都未驚過啊！我最驚就係你苦住塊面，我就希望你每一日都開開心心咁過啫。我哋跳舞啊！你仲記唔記得呢度啊？嗰次你差唔多俾 Hilda 姐呃咗上床，好彩我及時趕嚟救咗你，跟住我哋嚟呢度食飯，然後我同你跳第一隻舞。
我真係好開心，你仲記得。咩？你以為我會忘記我哋之間嘅嘢咩？只要記住開心嘅就夠啦。嗰次我太開心啦，太陶醉，所有一句好重要嘅嘢都唔記得同你講。乜嘢？講多次啊！我愛你。我想再聽啊！你咁貪心㗎？我一次講咁多，我驚你厭啊！嗱咁啦，我應承你，我又每一日都同你講一次，講到我哋變阿公阿婆。我都繼續講，講多次啊，一次就夠㗎啦。我愛你，唔使咁凍到眼濕濕喎。叫咗你唔好飲咁多㗎啦，搞到而家要住喺酒店，一晚翻唔到屋企添。去邊啊？你點啊？去邊啊？冇啊！我諗住出去叫人攞啲冰俾你敷下啫嘛。唔准走！我愛你。老婆，小齊，當你睇到呢封信嘅時候，我已經離開咗你。本來離婚咁大件事，我係應該親口同你講嘅，但我真係講唔出口，我怕你會留我。麗，你留低份分居協議書咩意思啊？好簡單啫，我想離婚。唔明喎，尋晚仲好地地㗎，點解而家變成咁啊？一日開心，一日嗌交嘅日子，我厭啦！我唔想我哋之間去到一個互相厭惡嘅地步先分手啊！我希望我哋之間有個美好嘅回憶。可唔可以離婚？咁樣嘅感情，大家都會受傷。我唔怕受傷啊！只要同你一齊斷手斷腳都冇所謂㗎。但係我怕。有好幾次，我真係忍唔住，我想 check 你嘅電話，我想 check 下Crystal係咪真係有揾你啊？唔緊要，你要 check 你攞嚟啊！你唔放心，我日日同你報告行蹤 ，OK？ 我真係唔想要咁啊！婚姻唔係一種束縛嚟嘅，我唔想綁住你啊！我更加唔想自己好似俾人 check 住 Pluto 一樣，我唔想要呢種關係啊！
我知你覺得好衝動，令你冇信心啊嘛。學校都幾3次大公司踢出校啦，你一次機會都唔俾我。呢個係你性格嚟，會改㗎，我今次一定會改㗎。有個情形，就好似當初我同阿 Nan 分手一樣，我哋大家都俾於雨林失敗。我唔想再係咁啊！都唔係佢，我最憎呢個人，你唔好攞同佢比較。你話我在意 Crystal， 係你自己更加在意阿 Man 啊！你今次咁努力咁搶個牙膏代理權翻嚟，就係因為向佢報復啫嘛！我知道咁講，你可能覺得好幼稚，但我只係想同你衰翻啖氣咋。唔係為我，係為你自己。因為阿 Man 曾經笑過你話你細過我，趁我唔起，你一直懷恨在心，你想向佢報復。我唔係，我全部都係為咗你咋。為我？如果為我嘅話，點解當初嗌你留低你唔留低？我話俾你知，我冇咗 BB， 叫你翻嚟收拾殘局嘅時候，你竟然唔理我。其實一直以嚟，最介意人哋話我哋係姊弟戀嗰個係你啊！我知你好愛我，好錫我，你對我好好，但我唔想要呢種感情啊！我哋年齡爭咗7年，唔夾就唔夾。相比之下，我覺得你同 Crystal 係襯好多咯。點解你係都唔想我同 Crystal 冇嘢啊？有嘢冇嘢，冇所謂。我覺得你應該揾一個同你相稱嘅女仔喺埋一齊。你分手。以你嘅性格，一定爭取到底喎。點解今次肯提前先至離婚嘅？中意一個人，梗係想佢開心㗎啦。但如果纏住佢嘅話，唔使佢困擾，我想件事快啲。做咩你唔舒服啊？胃痛。不如買胃藥俾你啦。唔使，口就冇事啦。我扶你啊！痛到傻咗啊你！冇，我胃痛咧，就諗起以前做嗰件好傻嘅事。我為咗去感受我高齡嘅感覺，專登搞到自己胃痛，又靚驚痛，真係好難頂。你為咗高齡啫咩都夠膽死㗎？跟住我，如果我有個咁嘅男朋友，我一定唔會同佢分手。可惜你唔係佢啊！好返啲啊，行啦。去邊啊？去 gym 啊！遲下諗住翻去做翻教練，最久操翻 fit 啲。我都好耐冇做 gym 啦喎，一齊啊！好啊。考咪做嘢先啊！唔該。搞掂啦！搞掂啦！跑步先。Skywalk。都係嗰邊。小姐，你頭先咧跟醫生跌咗個盒啊！哦，唔該你，唔使。佢咁的識咩嚟㗎？冇嘢啊。哇 ，man 做 gym 喎！邊度啊？喂喂！有咩嚟嘅先？得㗎。收埋啲垃圾做咩啊？呢個唔係垃圾啊，係你送幫我戒指啊！戒指？你唔記得咗啦？你嗰日咧係話俾我聽，你點樣同高玲求婚？雖然我係高玲嘅替身，但係你將隻戒指托喺我手上面嘅時候，真係好感動。如果愛佢，我真係嫁俾你。嗰陣時玩下啫，我唔知你咁認真。
我都知道自己唔係高拎，所以咪偷偷地收埋佢，得閒攞出嚟睇下咯。我哋之前咪講好咗做翻好朋友嘅。我應承個爺爺，唔會做人哋三姐破壞人哋嘅婚姻。你又對高拎咁專一，其實真係冇人可以拆散到你哋。我好努力咁控制自己唔會中意你，我係以為我自己讀過心理學可以控制自己嘅感情，但原來好難。呢種感覺我都明嘅。不過同高拎已經簽字離婚，已經算係咪有婦之夫？如果我話俾你聽，我對你仲有感覺，你會唔會接受我？我同阿拎分開1個月咗。我明嘅，你係需要時間適應嘅，唔緊要，我會等你㗎。或者你繼續 Place 度做啊，我只要日日見到你，我已經好心滿意足。我真係未見過好似你咁主動嘅女仔。你係第一個男仔令到我咁主動。其實點解中意我？中意一個人係冇得解嘅。阿姐啊，好彩得你咋！我哋而家班女同事咧，每年都有一次免費嘅婦科檢查。咁公司都唔可以淨係過嚟賺錢㗎嘛，公眾形象都好緊要嘅。咁尤其是我哋公司成日都賣女性用品，我哋做推廣嗰陣時啊都講㗎啦，叫人哋注重健康啊，定期檢查咁。咁唔通自己公司唔身體力行支持下啲女同事啊？咁啱嘅。你哋嘅驗身報告出咗啦。Elsa， 唔該。Amy， 係。唔該。Kathy， 唔該。姑娘，咁我哋兩個咧？係咯。哦，醫生話咧想直接同你同埋高小姐咧解釋一下你哋份驗身報告喎。醫生啊，我份報告係咪有啲咩問題啊？我喺你嘅尿液樣本裏面發現到你有咗 BB。唔係啊嘛，真係咁大件事？你 check 真啲。頭先 Doctor 同你講咩啊？叫到你入房，放好嘢啦。我中招啊！邊個位置啊？咁醫生點講？我唔知要唔要好。梗係唔要啦，要嚟做咩啊？你趁細好割咗佢添啊！你都贊成我落咗佢啊？落咗？你講話你有 BB 啊？唔係，你以為我有做乜嘢啊？死我啊！我以為你話你有樓啊！喂，你犀利喎嚇！你分咗居1個月啫喎，咁快就有男朋友，仲有埋餡？你學我 one night stand 啊？唔係啊，個 BB 係小齊㗎，係我哋分開前一晚中咗招嘅。以前想生咧就冇得生，而家一分開啫，就即刻有咗 BB。個天啊，都唔知係咪都玩緊我。阿姐，我唔知道應唔應該生佢落嚟。傻咗你自己係骨肉嚟㗎，而且係個小生命。啊係啊，姐啊，頭先醫生叫你入去做咩啊？冇，佢話我有啲血壓低，叫我自己小心啲。得㗎啦，我自己搞得掂㗎啦。不如你自己諗下呢件事要唔要話俾小齊聽啦。得我，翻屋企啦，再 call 你。小心啊！點啊，Hilda，叫我上嚟咩事先？咁你聽日翻美國啦嘛，你唔使上嚟同大家 say goodbye 啊？哎呀，係啊 ，sorry 啊，
平時上嚟咧都會買啲手信俾大家，今日兩手空空添，唔好意思啊。今日咧就真係唔使啦。點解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Venus, Happy birthday to you. Thank you， 多謝。今日你生日啊嘛，所以我哋咧全部人要同你一齊預祝。Thank you， 多謝。應該我哋多謝你至啱啊！如果唔係你救翻 Proto 啊，我哋冇機會喺度同你慶祝生日㗎。係啊 ，Proto 全靠你啫，多謝晒你啊！唔好咁講，我真係做咗好少嘢啫。今次全靠大家一齊去努力，公司先可以過呢難關。以後仲要靠你哋㗎。誒，喺吹蠟燭之前，眯埋眼許個願先。係咯，嚟，幫你攞啲手袋先。唔該。早有預謀啊 Vanessa， 之前我做錯咗，傷害咗你，真係好對唔住。我希望你可以收咗呢一扎花。你之前送俾我嘅都係百合。係，百合代表咗我哋嘅開始。我希望我哋可以重新開始。我要問我哋仔女先。我俾咗長你電話佢哋㗎啦，佢哋都好希望我哋一家4口可以一齊幫你慶祝生日。佢哋真係咁講？我真係好開心，佢哋冇怪我。之前我以為一個男人最重要嘅就係事業，只係事業有成，無論做緊咩都唔緊要。原來唔係。當我冇你之後，我先知道。原來乜嘢對我係最重要？以前我掛住做嘢，忽略咗你哋，我以後都唔會㗎啦。所以我決定咗，我暫時放低公司1年，全心全意照顧你同埋對仔女。我哋環遊世界啊！我哋一齊開心下，好唔好啊？Vanessa， 頭先我去生願望，就希望可以一家人去旅行，環遊世界。咁咪即係願望成真咯！連 Venus 心裏面嘅願望係咩？你都諗到，整定係兩公婆又喺翻埋一齊啦。你走咗之後，邊個睇住公司啊？所以咧，我決定咗㗎啦，由今日開始 ，Hilda 咧升為 CEO， 以後 Proto 所有嘅嘢由 Hilda 負責。哇！咁開心，攞香檳慶祝先啦！嗱，之前咧我應承過大家，如果我哋捱得過呢一個難關咧，我就會論功行賞。咁由今日開始啦。高拎咧就會成為我哋嘅 brand manager， 即係 BM。Amy、阿 Ben 同埋 Cathy， 你哋3個都做得好好，所以由今個月開始咧就會加你哋人工。係啊，好啊，加得唔少㗎。哇！多謝。Elsa， 你跟咗我咁耐，我實唔會少咗你個份嘅。多謝。嗱，咁公司而家企翻穩，需要嘅人手咧要多翻啦。咁我已經陸續咧聯絡翻好多舊同事。包括添叔，佢會翻嚟做翻我哋倉務部嘅主管。真嘅，多謝謝。仲有 Daniel 同埋佢嘅 team 人咧都會翻嚟幫手㗎。哇！當日咧 Daniel 拉成班人走，咁都翻得嚟，咁小仔都翻得嚟啦，係嘛？喂，唔該你，人哋離咗婚啊，講嘢經下大腦啦 ，OK？Sorry 啊，sorry 啊。唔緊要啦。嗱，你以後咧都會有好多嘢做㗎，所以我哋更加要俾心機，唔可以鬆懈，要集中精神啊。係，知道。嗱。B95呢個染髮劑咧，我哋啱啱續咗新約。咁啊，高拎，我打算將呢個 product 交俾你。咁嚟緊下半年度咧，我哋公司會全力 promote 呢隻 product 㗎。你放心啦，我會盡力㗎。好似我呢咁人才咧，Proto不可缺少嘅。高拎， Hello， 又嚟車貨咧。
估拎你係叻女啦，升埋做 B 啊！使乜講啊？我女不嬲都咁叻嘅。阿爸，聽講你仲要去第二個區送貨嘅喎，再唔去咧趕唔切㗎啦。啊係 ，sorry， 嚇呢邊唔該，謝謝。嗰邊。係。係，hello。聽講你升咗職喎，恭喜晒！多謝。燕輝真係個架擺得好靚啊，啲客人好容易睇得到。睇晒未啊？搞掂㗎啦。添叔。添叔，哇！而家巴閉你做咗駙馬，連阿爸都唔使叫聲。我驚我咁叫你唔中意喎。你驚我唔中意？你問下個心啊，你中意邊個啊？不過你兩個都唔中意啊，你中意錢。咦？個樣好似變咗啲嘅話，越嚟越似個咩？咪陳世美啊！阿爸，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小姐佢唔係啲咁嘅人，添叔唔該你唔好喺度搞事啦。我有咩搞嘢啊？如果搞嘢都係陳世美搞嘢。你點樣批評我冇所謂，但係唔好冤枉 Crystal。我係同佢拍緊拖，但係同阿 Ling 離婚之後嘅事，更何況提出離婚嘅人唔係我冇咩對唔住。你個衰仔，你咁嘅嘢都講得出口。阿爸夠啦，我哋做緊正經事嘅，唔好意思。唔該姐姐，讓一讓。幾多打擊，幾次跌傷，懂得堅壯。最怕處事未曾成熟，只扮強悍。幾多傷口，幾個重擔在我肩膊，連流淚也說這是限，全為要萬人看。好想飲一片片，今晚上有工作，倦了都得這空房，給半邊冰冷睡床。當初多天真的戀愛試過向往，但假已不再清唱，沒法穿得好看。愛是最大寄望，難免只得失